個人咧即啱有事嘅，有事嘅，或者咧有嗰個一粒粒嘅核仔嘅，你試過我嘅貓爪草未先？嗱，因為我講唔到嘢，你哋都應該知道，我嘅貓爪草咧係咁樣嘅，半斤啊！呢度已經有半斤啦。呢度係半斤，嗱佢煲開咧，佢嘅貓爪草係咁樣嘅，你捉住咧咪我死噶啦我，沙聲沙到咁樣，你就仲咁。嗱，俾你睇睇我哋嘅貓爪草噶啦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到。嗱，我哋嘅貓爪草我哋洗咗之後咧就咁樣噶啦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成條貓爪，佢唔係斷咗喎，係啲爪嚟噶喎嗱。睇唔睇到？咁貓爪草有乜嘢好嘅？你可以練上嚟噶。舊年先至有，今年呢個嚟去到嗰個哀牢山，哀牢山揾到嗰個哈尼族啊，先至揾。係冇錯。咁我哋嘅貓爪草咧，對我哋嘅甲狀腺嘅結膜、節膜、乳腺結啊、淋巴結啊，仲有咧我哋嘅後某龍片桃體啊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嘅。你可以加乜嘢落去咧？硼魚腮，硼魚腮。如果你哋有錢嘅，你可以買硼魚腮落去噶。或者我哋嘅夏枯草啊。冇辦法啦，我喉嚨咁樣，我都唔知道以後開唔開得到噃。所以如果你哋買得到嘅，你買下。我哋按翻舊年嘅價錢，幾錢啊？199蚊半斤，但係我哋唔多，我哋得53斤，今日稱過啦。咁我就計咗50斤，就大概100份。100份。咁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知唔知道咧？貓爪草可以煲夏枯草嘅？知道。知唔知？知嘅話俾我知。因為夏枯草。知嘅話俾我知，貓爪草可以煲夏枯草嘅係咪？係。嗱，咁樣好唔好？因為我自己咧就估唔到咁多嘢啦，我得100份左右啫，係咪100份啊？半斤嘅100份。你而家佢嗰度得個40斤到，大概80份咋？嚇？唔係50斤咩？得80份就40。得80份。